好啦，開場白咧就係唔講啦，跟住就直接講個密碼，嘅形態係點樣啦。好啊，俾你睇下先，你睇下下邊接落嚟啊嗰個。至於嗰個達德學校咧，嗰個video 啊，個 video 咧整個記號落去，其實係我係寫篇評論咧，跟住咧加啲密碼咧，係整個記號落去。俾你睇下嗰個鬼滅之刃都有㗎，牛棚都有㗎，神秘牛棚都有㗎，係啊，鬼滅之刃、神秘牛棚都有。神秘牛棚我會影上去啊，因為冇日文啊，有日文咧就睇唔明啊，係啊，再睇落去，再睇下一張。再加埋呢個好似好多仙士一樣，很多仙士一樣嘅嗰個密碼，密碼咧即係嗰個係呢個咧就係正宗嘅一啲秘密嘅事情啦。不過你寫到好似詩咁樣咧，即係詩文詩句咁樣咧，形容咧其實係一種感覺嘅保存啊。係一種嗰樣嘢對你嘅感動咧，嗰種感動嘅保存嚟嘅，所以都可以分開嚟嘅。其實或者你唔中意詩嗰啲咧，咁樣唔同咯。好啊，再睇落去。